你好，我係 Anson，我係 Doda Group 嘅 Group Leader。咁呢一度咧，我會有一個 demo 片，咁我會輕輕介紹下我哋嘅 product 啦，同埋我哋嘅理念。咁呢幾年咧，有越嚟越多呢一個嘅 financial scam 啦，或者呢啲一啲嘅理財騙局都成日出現。但係大學生咧喺單係2025年咧，就已經有1億700萬港元嘅損失，而其中佢哋最缺失係啲乜嘢咧？係 financial literacy。咁所以咧，我哋想整一個 gamify 嘅 financial literacy 嘅平台啦，等 user 可以學翻一啲嘅，用一個比較簡單少少嘅方法去學翻一啲 financial literacy 咁樣，係啦。咁我哋第一個功能咧就係你依家見到噶啦，就係會有成十五個唔同嘅 topic 啊，唔同嘅大 topic 嘅 finance 嘅 topic 咁樣啦。咁入去嘅時候咧，你就會見到一啲唔同嘅一啲 concept 咁樣啦。我會整咗一個 learning path 咁樣，由收入啊去到去呢一個嘅儲蓄啊咁樣，咁就有一個好清楚嘅 learning path 喺呢一度啦。咁入去嘅時候咧，亦都會介紹翻其實喂，你呢個 chapter 係會學到啲乜嘢㗎？係啦。咁然後佢裏邊就會有一啲唔同嘅第一，好似打機咁樣，就係有一啲唔同嘅關咁樣啦。入去嘅時候啦，你會見到有一個嘅 flash card 咁樣，而呢一個 flash card 係會每一個 task 都有噶啦，係啦，每個 task 都會有嘅，一啲嘅 flash card 咁樣，就會用一個比較簡單少少嘅方法去教翻你，其實呢個 financial concept 係啲乜嘢嚟㗎，咁樣係啦。再落去臨最尾咧，就係一個我哋自己整嘅，我哋用 AI 去整嘅一個 podcast，係啦，用 podcast 嘅形式去講翻個 concept 係啲乜嘢，可以聽一聽。教授，我尋日喺珍珠奶茶店熱咗成日，今日終於出糧啦。我覺得自己好似變咗百萬富翁啊，加加。恭喜晒啊！不過傻鴨嚟嘅，呢啲就叫做主動收入啦。定義好簡單，即係你用自己嘅時間、勞力同技能去換取金錢。你有返工沖奶茶，老闆先會出糧俾你。呢個係理財最重要嘅第一步。不過你要記住，主動收入嘅特點係手停口停。你聽日唔返工，就一蚊都冇㗎啦。係啦，咁呢一度就係我哋嘅 AI podcast 啦。咁跟住落去嘅時候咧，你就會見到有一啲唔同嘅 task 咁樣噶啦。咁佢譬如話 MC 啊，譬如話係 app matching 啊，譬如話係計數等等唔同嘅一啲嘅題型咁樣噶啦。咁佢等 user 可以釐清翻個 concept 咁樣。譬如呢一度啦，佢話邊個想法其實係錯㗎咁樣，咁咧就我哋見到係呢一個啦。咁當我揀咗呢個答案嘅時候咧，咁我揀翻啦，咁佢會答咧又會唔同嘅反應咁樣嘅。咁但係當我揀得錯嘅時候會點樣咧？即係譬如話，喂，放假嘅時候點會主動收入都有啊？咁會唔會錯啦？咁就會有一啲反應咁樣，咁好得意嘅呢一個鴨就係我哋嘅 Doduck 係啦，一個嘅 mascot。咁當我唔識個 concept，咁會點樣咧？我哋可以撳翻提示啊，咁佢會介紹翻唔同嘅 concept，其實係會點樣嘅，係啦。咁以上就係咁多啦。佢後面亦都會有一啲唔同嘅臨最尾亦都會有一個比較難少少嘅題目去俾 user 可以 challenge 下嘅。咁跟住咧，佢譬如話我依家做晒啦，咁佢臨最尾咧就會有一個大師嘅關咁樣。咁我亦都俾你睇下其他其實唔同係點樣啦，會 across 唔同嘅 topic 啦，係啦。咁然後亦都會有一啲係啦，係會有 across 唔同嘅 topic 啦，由個人理財去到去現代金融，有唔同嘅 topic 咁樣，等個 user 去 explore 下。咁對第二個 key features 咧，就係我哋嘅 app 啦，呢個 AI Duck City 啦，咁佢就係會咁樣嘅。咁譬如話我呢一度啦，佢有一個 佢依家整緊呢個佢依家揀緊呢個 financial 嘅 decision 咁樣啦。係啦，咁譬如話就係話，但佢有呢一度有幾樣嘢啦，咁佢個睇月供即係咁俾錢啦，即係訂閱一啲嘢啦，係或者係要投資咁樣，哇！佢依家蘋果升緊喎，咁梗係投資啦，咁樣係啦，咁我哋咧就叫佢咁正常應該叫佢係啦。用翻一啲唔同嘅 financial 嘅 concept 去教翻佢啦。
咁呢一度咧，我哋會用咗一個 Feynman technique，咁佢呢度撈緊佢個反應啦，係點樣啦？係啦，又叫我冷靜。你見到佢有一個反應咁樣，佢都好唔開心咁樣噶啦，係啦。咁啊，靠 user 咧，呢一度咧，其實係用咗一個 Feynman technique 咧，即係點樣咧？當你可以教一個 BB 仔教到佢識一個 concept 嘅時候咧，說明咗你自己咧已經 master 到嗰個 knowledge 啦。咁呢一度咧，我都想做翻同一樣嘢，咁就係咧，要個 user 去不斷去教翻隻鴨點樣嗰個 financial concept 係點樣啊，咁樣係啦。咁咧呢一度咧，每隻鴨咧由細到大啦，佢都會面對住唔同嘅 financial decision 咁樣嘅。咁咧，佢呢一度咧，我哋 user 嘅責任就係點樣咧？就係去教翻隻鴨，其實喂咁樣做嘅 financial decision 係錯嘅喎，有機會係啦，用翻一啲我哋學識嘅 financial concept 咁樣。咁而最尾咧，亦都會有一個嘅每日新聞咁樣。咁我哋 AI 咧係會每一日咧都會一啲去揾一啲news 咁樣，咁譬如話近排嘅世界盃啊，或者演唱會啊，或者一啲國家上面嘅貿易啊嗰啲嘢，咁其實呢啲嘢咧睇落其實好似好遠咁樣，咁但係其實我想透過呢一個平台咧去賴翻落去，其實係關我哋事嘅。你望下呢一度，譬如話球迷搶飛咁推嗰世界盃門價，哇！呢一度咧就係講咗一個供需嗰樣嘢啦。咁呢一度就亦都會有一啲 flashcard 咁樣，類似第一個嗰個嘅task 咁樣，第一個 world 咁樣嘅。咁入到去嘅時候咧，係會介紹翻其實喂呢個 concept 係啲乜嘢？呢個 news 其實乜嘢嚟㗎？咁佢呢一個其實講緊呢個 concept 係咩嚟㗎？咁亦都會有一啲提示啊咁樣，係去教翻你其實喂有啲呢一度黃牛加價其實係咩 concept 嚟㗎？咁樣係啦，譬如話就係咁樣啦。咁以上就係一啲嘅 news 咁樣，我每日都會有嘅，每日都會更新嘅。咁亦都有其他唔同嘅功能咁樣啦，譬如話係商店啊，譬如話係 profile 啊等等啊，亦都有每日任務啊咁樣。咁有唔同嘅功能咁樣嘅。咁係啊，等你去 explore 下啦。咁以上就係我哋嘅 app，我哋係都得，係啊，thank you。